大家又睇，今日為你介紹嘅就係 Terraria 係啦。咁而家開始啦。咁都冇乜好玩啊！咁俾大家睇我有啲咩先啊？泰拉，唔知啊，死神鐮刀，跟住之後轉頭啦，之後呢啲啊，係啦。上啦，我又翻嚟繼續玩。咁仲有塊滑板添，仲有對翼嘅。呢度，但係對翼唔知有咩用。係啦。今日要教大家點樣打呢個嘅骷髏手圍，我都唔係幾識打嘅啫，我都係靠把泰拉咁死嘅。等陣先。跟住係普通世界會行得快啲嘅。撈咁耐。好啦，咁你如果見到有一棵巨樹嘅話呢，咁佢真係喺嗰度噶啦，但係我唔知邊邊有啦。同埋雪地啊，佢最大嘅特徵就係雪地。畫個電小大先啦。得啦，我哋繼續。呢度邊度嚟？我呢度係可以自動發嗰啲唔知乜嘅，但係咁啦，總之就係，到咗啦。我哋又落入去先啦，順便打埋個骷髏隊長先咯。費事啦，費事你哋班咗之後，唔打啦，唉，真係。但係咁回魔咧，你用大地之人嚟咁嚟嘅，咁樣。你要知道大地之人回魔嘅速度係多咁快啊！即係回魔啦。他回得幾快，黐孖筋。哇！等陣先，我哋重新嚟過。黐孖筋，我哋打咗個骷髏樣先，等夜晚先過去啦，我哋。你要知道佢回魔嘅能力係多咁大啊！咁我呢塊滑板係朋友俾我嘅，之後其他都係自己嘅啦。我哋要知道突咗個角出嚟係好核突嘅。咁呢個就係教學，但係我自己都打唔贏啦，何況教你哋。死啊！
小鳥，喵喵喵。真係可能我真係聽到係。會嘅轉頭，我朋友就有個都係原來轉頭嚟，類似轉頭啦嚇。啲轉頭仲勁少少，試實嚟都，揈下你先，揈下你先。唔好上嚟啊你！即刻嘔死你啊！應該但係你之前都 KO 佢啦係嘛？科羅隊長叫埋睇下先，應該未啦。如果你想進就馬上再落。但係啲咩突破啊？咁突破好容易嘅啫。首先你好似話咁有把豺狼，咁先得，同埋有本魔法書。魔法書，魔法書，魔法書！咁快咩？其實冇所謂，等夜晚都要等24秒，24分鐘。24秒㗎嘛，唔係60。咁好啦，我哋下 part 再繼續嚟啦。